隨揈翻走先啊！即係小助攻都有個好處，可以長期嚟緊守翻自己嘅崗位。即係後場嗰個嘅企位方面咧，就好少會突然間咧就啊或者就穿晒窿咁樣，好少咁嘅情況發生喺港隊身上。今日謹慎應戰先啦。不過呢下防守周賢德其實長期又企翻中場位添，見到佢。余子立都好，梗係啦，佢始終真係又係有啲大賽經驗，係咪先？咁你始終真係因為有個大賽經驗，咪差好遠嘅。即係你話將 CV 當然查咗你勁好多啦，踢過英超又踢過英格蘭，但係佢打佢一個咁，係其餘嗰啲未必有咁好嘅幫到手啦，咪變咗好難踢㗎。你踢波唔係話踢一兩個咁，你踢整體㗎嘛。所以你發揮得好嘅話，咁你咪變咗會踢得舒服啲咯。